Hello，我係 Inspiration Learning Centre 嘅數科老師 Mr. Nelson，今日想同大家講解一啲關於中四課題嘅題目嘅。好，我哋首先去睇下呢個課題就係 More about polynomials。咁我哋睇下呢個格仔啦 ，Factor theorem 咧就係我哋可以睇翻 Let f(x) be a polynomial. If f(b) equals 0, then x minus b is a factor of f(x)。咁根據翻呢個 concept，我哋可以試下做呢個 example 嘅。咁 it is given that both x minus 2 and x minus 4 are factors of f(x) equals 2x cubed plus ax squared plus bx plus 24. Find the values of a and b。咁根據翻資料啦，我哋睇翻題目，佢俾咗我哋話俾我知 x 減2同 x 減4都係 f(x) 呢條 polynomial 嘅 factors，亦都即係話佢嘅因數。咁如果係佢嘅因數嘅話咧，我睇翻上高呢個格仔，如果 x 減 b 係 f(x) 嘅因數嘅話咧 ，f(b) 等於0。咁根據翻呢個情況，而家 x 減2係 f(x) 嘅因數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直接寫翻 f2 等於0，跟住就塞翻2落去 x 嘅位置度，咁就變成2乘2嘅三次方加 a 乘2嘅二方加 b 乘2再加24等於0。根據翻運算之後咧，我就得出一條式就係 2a 加 b 等於負20嘅。咁同一個情況啦，因為 x 減4都係 f(x) 嘅因數，咁我哋就可以寫翻x 減4 is a factor x 啦，咁就 f4 就等於0啦。咁我哋塞翻4落 x 嘅位置度，就變成2乘4嘅三次方加 a 乘4二次方再加 b 乘4再加24等於0。根據翻運算咧，就得出翻 4a 加 b 等於負38，第二條算式。咁而家我哋有兩條算式，1同2，兩條式裏邊都有 a 同 b 喺度嘅，咁我哋就用翻 simultaneous equation in two unknowns 嘅技巧啦，用翻 elimination 4a 加 b 減 2a 加 b 等於負38減負20，咁我哋得出 a 等於負9。咁我哋揾到 a 等於負9之後咧，再擺翻 a 等於負9落其中一條算式度，咁我就擺翻落一條算式度啦。咁2乘 a 就變成2乘負9，再加 b 等於負20，亦都會得出 b 等於負2嘅。咁用呢個方法就可以幫我哋揾到 a 同 b 嘅數值分別就係負9同埋負2啦。